計除咗賽馬呢樣咁嘅運動好唔好啊？我唔敢好肯定咁樣講。咁你話呢個？但係人類嗰個經濟咧，唔係等於你嗰陣時而家澳門賽狗㗎嘛，嗰個情況比馬嗰個誇張啲啦，嗰啲金魚狗係唔適宜普通生活㗎。係生活唔到啲係。你攞咗出嚟，你拖唔住佢啊！你咁佢呢個物種係俾人改良到㗎，係要跑即係要放啲嘢㗎嘛，你放佢水外嗰啲咁嘅仔，佢可能真係佢人放大我收尾我唔知點解好似話即係完全係都冇辦法㗎啦，即係始終即係個市都係即係國家嗰啲地方嘅高下生咁樣啦。講完尾咧，嗰個賽事有關都冇乜好大特別嘅。我哋就想講一講咧，收到消息嘅同事啦。其實咧，今次咧馬斯都有信心嘅。覺得今次即係一隻啦，所以咧今年12月之外咧會跑埋跑到冠軍嘅。但係我哋呢個練馬師係即係謹慎。我諗可能喺今場之後咧，可能要到再跑多一場就可能哇，咁啊係希望咧就我哋聽到講佢一個好好嘅馬，係主席嚟嘅。到時我哋有冇嘅台，我哋就俾人睇下。主席當然知道啦，係日本嘅知道咧。